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題目係耶穌，我們的朋友。我哋廣東話裏邊有一句俚語就係講到捉到鹿都唔識脫角，係咪啊？我哋成日都聽嘅，捉到鹿都唔識脫角，即係話個寶貴嘅嘢喺我哋手裏邊啊，但我哋唔識得將嗰個寶貝嘅嘢留低落嚟。我哋成日都會笑人哋，哎呀，你真係捉到鹿都唔識脫角啊！即係話白白個讓一啲機會錯失咗啦。但係其實好多時候，我哋基督徒都係捉到鹿都唔識脫角，而且大部分嘅基督徒好可能都係捉到鹿都唔識脫角。點解咁講啊？我哋先嚟睇一節聖經，以賽亞書41章8節喺度咁講：然而以色列啊，你是我的僕人；雅各啊，你是我揀選的，是我朋友亞伯拉罕的後裔。聖經呢度點樣講啊？佢話以色列啊，你係我個僕人。以色列即係講嗰啲相信佢嘅人，因為以色列係神所揀選嘅，即係呢一切神所揀選嘅，神稱佢為你係我個僕人。但係唯有一個亞伯拉罕啊，佢講係我朋友亞伯拉罕的後裔。佢話呢班以色列人係我的朋友。聖經裏面只有兩個人係被神稱為佢的朋友嘅，第一個就係摩西，另外一個就係呢度亞伯拉罕。好多時候我哋話聖經唔係講我哋係神嘅朋友，耶穌係稱我哋係神嘅朋友咩？冇錯，耶穌要稱我哋係神嘅朋友，但係我哋有冇將耶穌當成係我哋嘅朋友咧？弟兄姊妹，唔好個個人話係啊，我有啊，我隨時都耶穌係我朋友，我係，但係真㗎嘛？真㗎嘛？耶穌識你嗎？你有同耶穌交朋友嗎？明唔明白啊？耶穌話：你係我要稱你哋做我朋友，但係我哋有冇同耶穌做朋友咧？我哋有冇同耶穌做朋友咧？亞伯拉罕身為神的朋友，神喺呢度，佢冇吝嗇將俾佢所有嘅祝福。神話：我要祝福你，你個後代有好似天上個星、地上個沙一樣咁多。我要祝福你個後代直到千千代代。我要應許你，我要祝福你個後代，因為亞伯拉罕係神個朋友。神甚至將要做嘅計劃都話俾佢聽。當神要毀滅呢個所多瑪俄摩拉嘅時候，神點樣講啊？我們豈能夠將我哋將要做嘅事瞞住我的朋友亞伯拉罕呢？亞伯拉罕身為神嘅朋友，所以神親自去每一件事情，佢都話俾亞伯拉罕聽，因為佢哋有一個親密嘅朋友嘅關係。神同亞伯拉罕嘅關係係非常之親近嘅，神將佢當成朋友一般嚟對待。朋友係點㗎？我哋個朋友係點嘅？弟兄姊妹，得閒會發下手術啲嘅短信，有時候嘅時候會互相探訪下，約出嚟食下飯，係咪啊？又互相聯絡，彼此有咩慶祝嘅時候一齊慶祝，大家一齊嚟開心，係有呢個關係嘅，弟兄姊妹，係咪？唔係好似我哋喺 Facebook 上面嗰啲朋友，有好多 at 咗成幾百個，係咪？但係你從來都唔留意佢哋嘅活動嘅，係咪？有好多係咁啊！我哋喺微信可能喺 Facebook 上面有好多朋友係加就加咗佢啦，係識你嘅，但係冇乜嘢興趣同你有關係。你發生咩事對我嚟講冇興趣嘅，唔係？我哋係咪有好多呢啲咁嘅朋友喺我哋個社交網站上邊？係咪啊？名義上我哋係佢個朋友，係 at 咗佢做我哋個朋友，但係我哋根本就唔關心佢。只不過，哎呀，曾經識過，唔 at 佢好似好唔好意思，係咪？好似唔識做人咁啊！算啦，at 咗佢咁嘅樣啦。今日我哋同神係咪都係咁個關係咧？我哋口稱係啊，佢係我朋友啊，我 at 咗耶穌噶啦。我加咗佢入我朋友圈㗎啦，因為點解我加咗耶穌入我朋友圈啊？因為我做過決志嘅禱告，因為我洗咗禮啦，我加咗耶穌入我朋友圈啊。耶穌話係我個朋友啦。但係你平時有冇留意佢個活動咧？係咪啊？咁啊，好多時候我哋雖然係洗咗禮，好多基督徒，但係我哋信咗主啦，洗咗禮，但係我哋同神嘅關係只係保持住一個，佢係神。佢係主嘅關係，係咪啊？
好多時候今日我哋係咪淨係話佢係神啊，高高在上㗎？所以咧，我哋基督徒嚟㗎，唔得做呢樣嘢，唔得做嗰樣嘢㗎，因為做咗之後咧，神會唔開心㗎。我係基督徒嚟㗎，佢係神啊，好嚴厲㗎，唔可以做呢樣嘢，唔可以做我呢樣嘢。因為我哋同佢嘅關係就一個好似正話聖經所講嘅以色列啊，我的僕人。我哋同主耶穌只係一個他是主愛的僕人。僕人係點㗎？戰戰兢兢㗎，係咪啊？哎呀，唔好做錯嘢啊，唔好打爛嘢啊，做得乾淨啲啊！哎呀，主人翻嚟啦，驚啊！哎呀，最好冇揾我，係咪啊？主人翻嚟最好冇揾我，揾我可能就有事要鬧我㗎啦。僕人就係咁㗎，係咪啊？到時到候出份糧就得㗎啦。避開個主人，主人講咩？係。好多時候我哋同耶穌只係保持一個主人同僕人，冇錯。聖經講我哋係神個僕人，冇錯。但係呢個係其中一個關係，仲有另外一個關係，亦都係佢係我哋個朋友啊。但係我哋同佢保持住一個主僕個關係，遙遠嘅佢係神，所以我哋話唔可以做呢樣嘢。弟兄姊妹，我鼓勵你哋，基督教唔係話唔可以做呢樣嘢，唔係做嗰樣。我哋信耶穌唔係話唔可以做呢樣嘢，唔可以做。如果有個基督徒同你講話信耶穌啊，我哋唔得做呢樣嘢㗎，我哋信耶穌啊，唔可以做嗰樣嘢㗎，佢仲未明白乜嘢叫做信耶穌，佢同神仲係一個好遙遠嘅關係。咁你話咁樣我哋基督徒咪可以乜都可以做？唔係，因為我同佢有一個親密嘅關係，我同耶穌一個朋友嘅關係，一個親密嘅關係，係因為我同耶穌有個親密關係，所以我選擇我唔做呢啲咁嘅嘢，傷害我個神。睇唔睇到啊？係另外一樣嘢，即係如果你結咗婚之後，你話：哎呀，我結咗婚啦，我唔可以再揾第二個女仔傾偈噶啦。我結咗婚啦，我唔可以再同人哋單獨出去食飯噶啦。我唔可以。呢個婚姻係幾咁喺一個冇自由嘅當中，係咪啊？你話我結咗婚啦，所以我唔可以，亦即係話有一日當你個丈夫或你個配偶唔喺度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啦，係咪啊？因為你活喺一個律法嘅當中，我結咗婚啦，我唔可以啊！明明個心好想㗎，但係唔可以啊！老婆喺度，老公喺度，唔係啊！我結咗婚之後，因為話我唔想傷害我個配偶啊，所以我唔會單獨同啲異性出去啊。點解啊？係啊，你同單獨異性出去係可以好正常嘅傾公事，做乜嘢係好正常乜嘢？你可能係冇其他個動機㗎，但係因為我愛我個配偶嘅緣故，我唔想去有咩誤會嘅緣故，我唔想傷害我嘅緣故，所以我選擇唔做。睇唔睇到呢個分別，弟兄姊妹？如果我哋基督徒係話我信耶穌唔可以㗎，你活喺一個律法底中，你係冇自由㗎。我信耶穌，我凡事都好在聖經所講嘅。但係保羅話不都是有益處啊！我乜嘢都可以做㗎，但係唔係樣樣嘢都會對我有益處㗎。所以我選擇唔做嗰啲對我冇益處嘅事情，我都選擇唔做嗰啲傷害我同我個主、我個耶穌、我個神、我個朋友個關係。我選擇唔做啲嘢，因為我愛護、我着重我同佢個關係。明唔明白，弟兄姊妹？但係如果你同神冇呢個朋友呢個關係嘅時候，你就係唔可以做呢樣嘢，唔可以做呢樣嘢嘅。哎呀，信耶穌唔得，好冇自由啊！我哋係有自由㗎，但我哋唔會做嗰啲犯罪嘅嘢。我哋有自由，我哋唔會去做嗰啲令到神唔喜悅嘅事情。因為我喺神裏邊係得到咗自由，得到咗釋放。呢個就係個分別，弟兄姊妹。今日你同神嘅關係係如何嘅咧？好多時候我哋就因為同神保持一個神同人之間一個好遠嘅距離啊。但係耶穌話：我要同你做朋友，我稱你為朋友啊。但我哋就冇好多基督徒冇同神建立呢個關係啊，所以係話捉到鹿你都唔識脫角啊。本來神同你係完全，你同神係隔絕咗噶，因為罪同我哋罪令到我哋個同神嘅關係隔絕咗，係因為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邊為我哋死咗之後，獻上代替我哋一切嘅罪之後，當佢復活嘅時候，我哋同人同神個隔絕已經冇咗。喺十字架上面佢話成了啊！喺聖殿裏邊嘅幔子本來係隔絕咗人同神嘅，呢個幔子馬上裂開咗啊！亦即係話從此人同神冇咗隔絕啦。我哋隨時可以入到神嘅施恩寶座前邊，蒙恩得
蒙恩惠、得憐憫、做隨時嘅幫助㗎。但我哋選擇話唔好入去啊，唔好入去啊，唔要同佢建立一個關係啊。捉到隻鹿行到你面前啊，你唔將佢個角脫落嚟啊，係幾咁嘅可惜，係咪啊，弟兄姊妹？但係呢個就係幾多基督徒就係咁樣樣啊，因為唔認識佢個神啊。神話我嚟到你個面前啦，人與人之間，神與人之間冇咗隔膜啦，隨時可以入去噶啦。但我哋成日都係話，牧師又為我祈禱啦，牧師為我祈禱啦，牧師又為我仔女、為我家人祈禱啦，牧師，仲係要透過牧師為你祈禱，仍然要透過牧師話俾我聽神嘅旨意係乜嘢啦。其實你可以自己去聽神嘅話語㗎。冇咗隔住，但係你仍然要好似舊約咁樣，仍然要一個祭司嚟幫你入去。舊約就係咁噶啦，人唔能夠嚟到神嘅施恩寶座前面，因為呢個幔子隔絕咗，只有祭司每年可以代表你哋所有人進入到去入邊同神溝通，帶住你哋一切嘅罪入到去獻祭，求神赦免你哋嘅罪。舊約只係一個祭司可以代表所有嘅人，但係今日耶穌喺十字架上面話隔膜離開咗啦。眾人所有人都可以入到神嘅施恩寶座前邊啦，呢個係幾咁好啊？係咪弟兄姊妹？隨時隨地㗎。喺約翰福音15章15節咁樣講，耶穌話：我不再稱你們為奴僕，因為奴僕不知道主人的事；我稱你們為朋友，因為我把從父那裏聽見的一切都告訴了你們。耶穌同佢嘅門徒講啊，從今日開始，我唔再稱你為奴僕啦，我要同你哋做朋友啊！我稱你哋朋友。耶穌主動㗎，而且天上創造天地萬物嘅神嚟到話，我主動嘅要同你哋做朋友啊！唔好再做呢個奴僕咁遙遠嘅關係啦。弟兄姊妹們，神稱我哋做朋友，主動嘅要同我哋建立呢個關係，但係好多時候，我哋情願仲係保持住喺呢個奴僕個關係，係咪啊？幾咁可惜啊！你仍然活喺呢個捆綁當中，冇自由當中。明明可以做朋友嘅，但係你保持一個奴僕個關係。弟兄姊妹，你今日可以講唔係啊？我係神個朋友啊！聖經所講嘅，所以我係朋友，我係神個朋友，冇錯。聖經係咁講嘅，但係朋友有實質嘅，好似正話我所提嘅。你可以講你係神個朋友，但係你有冇同神建立呢個關係？呢個就係所以點解耶穌話到末後有好多人講主啊主啊，我唔係奉你啲名咁樣做咩？耶穌話我唔識你啊，點解啊？呢班係基督徒嚟㗎，好多基督徒信咗主之後，冇耶穌話我等候同你建立一個朋友嘅關係。嚟啦，禱告同我親近啦！我有好多話語要告訴你。聖經耶穌話：因為我把從父那裏聽見啲一切都要話俾你哋聽啦。但係你有冇求過睇禱告當中話神啊，話俾我聽神嘅心意有冇咧？你有冇讀神嘅話語嚟了解神嘅心意？好多時候我哋話牧師啊，神點樣同我講説話？好多時候神就係透過佢嘅話語聖經。將佢變成活個話語對你講説話。好多時候，當我哋遇到問題嘅時候，當我哋活喺罪惡當中嘅時候，神就當我哋讀聖經嘅時候，聖靈就會透過聖經嘅話語嚟對我哋講説話。但係你有冇認真嘅去讀聖經，睇下神點樣對你講説話啦？係咪？你可以講我係神嘅朋友㗎，但係人哋識你嗎？係咪？就好似之前學校咁咯，係咪啊？學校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埋堆㗎，係咪？嗰啲特別又受歡迎嗰啲，好多人都想同佢做朋友，係咪啊？但係當你有時你話俾人聽，我識佢㗎，我識佢，人哋話我識你咩？係咪啊？好多時候我哋話我識佢㗎，人哋話我唔識你㗎，係咪？好似即係我哋話我識佢㗎，我係同班㗎，係啊，你只係同佢同班啫啊，但係佢唔得閒，佢同你冇一個關係啊。今日我見到人同耶穌都係一樣啦。同一個屋檐下，同一個教會底下敬拜，同一個教會裏邊每個禮拜大家弟兄姊妹都嚟。但係之後你離開呢個班之後，你離開呢個教會嘅聚會之後，你有冇繼續同耶穌繼續得閒又 text 下佢啊？得閒又同佢 FaceTime 下啦？得閒又約佢出嚟傾下偈有冇啦？係咪啊？或者你知係好似人哋嗰啲畢業嘅時候，
喺個紀念冊嗰度簽個名啫。但係咧，其實根本都係朋友關係啊，算啦，幫你簽個名算啦。其實都冇嘢可以喺你嘅紀念冊上面寫嘢嘅，係咪啊？我哋老一輩嗰啲知道，以前都成日都有寫畢業嘅時候喺個紀念冊上面寫嘢，寫好多嘢㗎啦，係咪？嗰啲特別好嘅朋友寫好多嘢，寫好多嘢。唔好嗰啲朋友大概話祝你前途似錦就搞掂啦，係咪啊？就咁簡單，因為我哋冇建立呢個關係啊，弟兄姊妹。耶穌要同我哋做呢個，我哋錯失咗幾多機會？我哋錯失咗幾多機會啊，弟兄姊妹！今日大家都可以坐喺呢度，大家人人都可以同耶穌成為好朋友，但好可惜，成為耶穌好朋友嘅只係嗰2-3個人啫。嗰啲平時嘅話，我冇時間同你做朋友，我要同呢個世界，呢個世界太多嘢吸引啦。聖經話呢個世界屬於邊個㗎？呢個世界係屬於魔鬼㗎，所以魔鬼用呢個世界，魔鬼弟兄姊妹，魔鬼唔會喺你面前話你信我啦，唔會㗎，因為當魔鬼一喺你面前彰顯嘅時候，佢會將你所有人嚇跑㗎，係咪啊？所以聖經亦話魔鬼都會裝作成光明嘅天使。點解？因為佢裝作成光明嘅天使嘅時候，就能夠欺騙你，所以佢喺呢個世界裏邊興起好多好吸引你嘅東西。等你雖然係話你認識耶穌，但係咧，你每日都被呢個世界即係魔鬼所擺喺你面前嗰啲東西嚟吸引咗佢啊！所以耶穌喺度好悶啊，等住你嚟同你交朋友。但係你話唔得閒啊，唔得閒啊！喺魔鬼面前，哇！睇完呢個睇嗰個，追完呢個追嗰個，做完呢件事做嗰樣嘢，不斷嘅沉浸喺魔鬼裏邊所俾你嘅所有嘅零食當中。食到我哋肥晒啦，冇晒力氣啦，坐喺個梳化上邊啦，冇力量去跟隨耶穌啦，因為太肥咗啦，因為食晒所有嘅零食啊！我哋越為西嘅世界上面所有嘅零食食得越多嘅時候，我哋對神嘅話語就越冇興趣，啱唔啱啊？因為太好啦，有太多嘢吸引我啦。有幾多基督徒就係咁嘅樣，俾呢個世界吹翻去，冇時間認識耶穌。希伯來書4章14到16節咁講：我們既然有一位已經升入高天尊榮的大祭司，即係耶穌，就是神的兒子耶穌，便當持定所承認的道。因我們的大祭司並非不能體恤我們的軟弱，他也曾凡事受過試探，與我們一樣，只是他沒有犯罪，所以我們只管坦然無懼的來到神嘅施恩寶座面前，為要得憐恤、蒙恩惠、作隨時的幫助。弟兄姊妹，耶穌已經為我哋擔當晒一切嘅罪，去了解我哋嘅痛苦，去了解我哋嘅掙扎。依家係喺天上邊神嘅寶座嗰度。聖經話：我哋只要坦然無懼㗎，唔需要害怕，隨時隨地嘅嚟到神嘅施恩寶座啊！弟兄姊妹，係施恩寶座啊，唔係審判台啊！弟兄姊妹，不認識神嘅人，將來就會喺神嘅審判台前邊審判我哋嘅罪。但我哋認識咗耶穌基督嘅，聖經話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個施恩寶座前邊啊，係滿有恩典嘅。嚟到佢嘅面前，要得憐恤、蒙恩惠，作我哋隨時嘅幫助。呢個係幾咁大嘅恩典，弟兄姊妹，白白嘅俾我哋嘅弟兄姊妹。點解我哋唔經常嘅入到神嘅施恩寶座前面去與佢同在呢？神嘅施恩寶座係滿有憐憫嘅，係有隨時嘅幫助嘅，係有好充充足足嘅恩典嘅。點解門已經打開咗，為我哋打開咗啦？我哋唔入去咧，弟兄姊妹。點解神個幔子已經聖殿嘅幔子已經攞開咗啦？我哋同神冇再隔絕咗啦。點解我哋唔行入去咧？難怪我哋嘅生命當中損失咗咁多祝福。難怪我哋喺做咗基督徒之後，我哋經常遇到問題嘅時候，我哋就係垂頭喪氣嘅。難怪我哋遇到好多問題嘅時候，我哋冇信心，我哋唔知道點樣去做。雖然我哋係話基督徒啊，我哋信咗耶穌，但係當世界上面一發生問題嘅時候，我哋開始冇盼望啦，開始緊張啦。點解？因為我哋冇喺神嘅施恩寶座前邊，我哋唔知道神嘅偉大啊！
我哋冇喺神嘅保護下邊，所以我哋好害怕。弟兄姊妹，弟兄姊妹，當風暴嚟嘅時候，每年呢個時候喺美國東部就成日都有嗰啲颶風。當颶風嚟嘅時候，所有人政府叫佢哋去到邊度啊？去到嗰啲建立得好堅固嗰啲嘅逃避嘅地方，係咪啊？嗰啲堅固嘅地方，所有人都喺嗰度避過呢個風浪。當我哋進入呢啲堅固嘅避風嘅地方嘅時候，我哋就唔需要害怕啦。縱管出邊有幾大個風暴，2號風球、3號風暴 ，Category 1 or 2 or 3，無論呢個風暴係幾大，出邊吹冧咗幾多個屋，只要你喺呢個防備嘅地方，政府為你安排嘅地方裏邊，你就可以喺度安然嘅躺臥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嗰啲選擇話我唔怕，我唔怕，我要選擇喺我屋企裏邊。我哋話咩 ？Ride out 嗰個 storm 係佢選擇喺屋企裏邊嗰啲，以為自己好堅強嗰啲，唔選擇入去呢個避風嘅地方，結果會點啊？成晚好危險，成晚好緊張，甚至可能喪失咗生命添，因為佢哋選擇唔入到去。政府話開咗門啊，喺風暴未嚟之前，你哋進入去啦。有啲人話我唔怕，我選擇唔入去。今日有幾多基督徒都係咁啊？門開咗，神話進入我呢個施恩寶座前面，只要喺神嘅施恩寶座前面，無論呢個世界上面發生什麼動盪都好，你知道喺神嘅裏邊係有平安有盼望嘅。點解你仲留喺呢個世界裏邊呢？點解你每一日仲喺度睇嘅新聞睇新聞？哎呀，又發生呢件事，又發生嗰件事，又發生睇住呢個風暴。當你眼睛望住風暴嘅時候，你永遠都冇平安。你可以講我係信耶穌㗎，我信耶穌㗎，但係你只要你眼睛望住呢個風暴嘅時候，你永遠都冇平安。但係當你眼睛望住呢個為我哋信心創始成終呢個神嘅時候，無論風暴幾大，你都有平安。因為耶穌話：我稱你哋為朋友，去為我哋捨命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聖經話。耶穌話：我來了，要給羊生命，並且得的更豐盛。佢將我哋所有人稱為羊，佢係牧羊者。佢話：耶穌話：我嚟到要俾你一個更豐盛嘅生命啊！佢要俾我哋每一個人有豐盛嘅生命啊！但係呢個豐盛嘅生命唔係理所當然嘅，弟兄姊妹。耶穌係俾咗你呢個豐盛嘅生命，佢應許咗係俾你嘅，但係唔係理所當然嘅，弟兄姊妹。係你要自己去跟隨佢㗎。你要進入到耶穌嘅同在，你先至有呢個豐盛嘅生命㗎。因為耶穌當佢呼召人嘅時候，佢話：來跟從我，跟從耶穌嗰啲人就唔再害怕。使徒們嗰啲門徒跟隨耶穌嘅時候，縱使夜晚佢哋同耶穌喺個船上邊起咗風浪啦，船就要沉啦，但係因為耶穌喺個船上邊，因此耶穌斥責風浪，風浪就停止啦。你跟隨耶穌唔係話你嘅生命一定會一帆風順，唔會有風浪，但係個分別就係，當你跟隨耶穌嘅時候，無論你生命中有什麼風浪，你都會有平安，你都唔會害怕，因為耶穌喺你嘅船上邊啊，弟兄姊妹，呢個就係分別啦。耶穌話：嚟跟從我啊，我來要讓羊得生命，而且得的更豐盛。點解耶穌將我哋稱為羊？因為羊如果要得到食物嘅時候，佢必須要跟住呢個牧羊人，佢先至有嘢食。我哋開始嘅時候，最後一首敬拜嘅歌曲：耶和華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再害怕。他令我到可安歇的水邊。每一隻羊，如果選擇自己話我唔跟啦，你哋行先啦，你行先啦，我自己會跟噶，我遲啲嚟揾你噶啦。邊一隻羊選擇唔跟嘅時候，好快佢就會迷失，好快佢就會餓死，因為羊係唔識得自己去揾嘢食嘅。但係當我係講啲綿羊，因為耶穌喺呢度所講嘅係嗰啲綿羊。但係當啲羊跟住呢個牧羊人去嘅時候，牧羊人就會帶佢哋去到該飲水就飲水，該食草就食草。佢哋唔需要諗嘅，每一日唔需要為自己擔憂噶。一瞓覺起嚟，牧羊人話走啦，我哋行啦。跟住牧羊人去，牧羊人話停一停，唔好行住，佢就停一停。跟住牧羊人，佢嘅生命就會得的更豐盛嘅生命。但有幾多基督徒今日我哋信咗耶穌啦，攞咗呢個入門票啦，買咗車飛啦，但我哋唔上車咧，係咪啊？買咗車飛，我哋唔上車咧。
所以我哋嘅生命仍然係冇平安，唔能夠過一個豐盛嘅生命嘅。弟兄姊妹，你知唔知道？如果你跟隨耶穌嘅時候，你會進入一個豐盛裏邊㗎。呢個豐盛係每一個跟隨耶穌嘅人才能夠經歷、才能夠體會嘅嗰種神與你同在嘅甜蜜，嗰種喺困難當中你知道有神聽你嘅禱告嘅。當你面對困難嘅時候，喺風暴當中嘅時候，你無人可傾訴嘅時候，你知道我呢個神永遠都會聽我禱告嘅。你能夠喺佢面前，喺神嘅面前向佢傾心吐意嘅，向佢哭訴嘅。你知道你當你喺神嘅面前向佢哭訴之後，你知道神聽咗我禱告啦。你帶住一個平安離開㗎。呢個係一個有朋友嘅關係先至能夠會體驗嘅，弟兄姊妹，唔係理所當然㗎。有幾多人？聖經裏邊有好多應許俾咗佢哋啦，但係捉到落唔識脫角啊！聖經裏邊有咁多應許，但我哋冇去好好去應許，爭取呢啲嘅應許。你話難做咩？唔係難做噶，我哋只係跟住耶穌行就得噶啦，同佢建立一個關係就得噶啦。朋友係要互相交換心意噶。朋友係要花時間喺一齊嘅，好似亞伯拉罕同神一樣，佢哋嘅關係係透過時間嚟建立㗎，係透過時間嚟建立㗎。弟兄姊妹，你今日有冇同神建立關係？每一日花少少時間俾神，係咁困難嗎？係咪啊？每一日花啲時間禱告，將你嘅心意同神傾訴，真係咁難嗎？每一日打開本聖經嚟睇下神今日要對我講說話，真係咁難嗎？有好多人話聖經好悶啊，讀唔明啊，點解呢？因為你將佢睇成一個聖經，任何個經都係好難讀㗎，係咪啊？無論乜嘢經都好，都係好難讀㗎，係咪啊？弟兄姊妹，當你將一樣嘢當成一個經嘅時候，就好難讀噶啦。弟兄姊妹，你攞下百科全書嚟睇下，你會覺得好唔好讀啦？百科全書係一個經典，係咪啊？知識嘅經典啊！你攞起百科全書嚟睇，你會讀一兩頁，你又覺得哎呀好悶啊，係咪啊？因為你將佢定為經咗啦。聖經話呢個係神嘅話語啊！聖經係神所默示噶。係要叫一陣於教訓督察，叫人向善，係對我哋有益㗎。係神要對我哋講説話，所以如果每一日當我哋打開本聖經嘅時候，我哋當佢當成係今日神要對我講乜嘢説話咧？呢本聖經裏邊又充滿咗好多神個話語嘅時候，你將佢當成係神個話語嘅時候，你就唔會覺得悶，你就唔會覺得好難讀㗎啦。你又會覺得睇完又繼續睇，繼續睇。弟兄姊妹，你知唔知道？當你讀緊聖經嘅時候，忽然之間神會透過聖經嘅話語對你講説話㗎，係針對你當時嘅情景對你講説話。忽然之間嗰句説話變成活生生嘅跳出嚟，係印入你嘅心嘅，弟兄姊妹。忽然之間嗰個智慧，你話我以前讀嘅時候都唔知道咁嘅，忽然之間好似一個智慧從聖經嘅神嘅話語裏邊跳入你嘅心裏邊，你話哇！我睇到咗，我學到嘢啦。有冇人係咁嘅經歷過？俾我睇下。冇含蓄，舉手俾我睇下，我要知道有邊個人舉高啲俾我睇下，舉高啲俾我睇下，舉住俾我睇下。有啲人幾個，但係有咁多，你哋信咗耶穌咁耐都冇睇到，真係活生生嘅神嘅話語係。我哋一個年青人阿威喺度，個年青人話：我有啊，因為點解佢有花時間喺神嘅話語裏邊。弟兄姊妹，神會親自對你講説話㗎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信嘅唔係一個宗教啊，神要同我哋做朋友啊。朋友係隨時隨刻 text 㗎，隨時隨刻有發短信，隨時隨刻會傾偈㗎，係花時間喺埋一齊，係一齊出去食嘢㗎。所以個朋友有咩事嘅時候，佢第一時間話俾我聽；我有乜事嘅時候，第一時間話俾佢聽。大家建立一個好親密關係㗎，呢個就係好朋友啦。但有幾多基督徒冇啊？弟兄姊妹，點解啊？點解啊？失去咗最珍貴嗰樣嘢啊！
其實當我哋信耶穌，唔係話要我哋信咗耶穌，將來喺天上邊與神在埋一齊，嗰個好得無比。我哋唔係只係期待將來啫啊，弟兄姊妹。我哋唔單止有將來個永恆個確據、得救嘅確據，而且我哋地上都能夠有一個豐盛嘅與神同行嘅關係㗎，係一個親密嘅關係㗎。所以當我哋同朋友喺一齊嘅，所以當你將耶穌當成朋友嘅時候，你可以喺煮飯嘅時候，心情唔開心嘅時候，一直煮飯，一直同神傾偈。你可以開車嘅時候，一邊開車一邊同神傾偈。你今日發生一件好事嘅時候，一件好開心嘅事情嘅時候，你第一時間你話神啊，我多謝你啊，真係你嘅恩典啊！你會第一時間多謝我哋嘅神。因為你同佢建立咗神，你知道咗佢係同你一個好親密嘅關係，一切嘅祝福都係同神而嚟㗎。當你同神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嘅時候，你星期日嚟到敬拜嘅時候，你個敬拜就唔一樣啦。你會喺神嘅面前跳躍，你喺神嘅面前舉手，神感動你，你會流淚。嗰種流淚唔係傷心嘅流淚，係感動嘅流淚，係因為我睇到你太偉大啦。弟兄姊妹，呢個關係係好得無比嘅，係俾我哋每一個基督徒㗎。只要你願意進入去，只要你願意同神親近，因為耶穌話：尋求的就俾佢尋見，敲門的就會打開個門。你只要願意，你話神啊，我想同你成為朋友。耶穌話：我等咗好耐啦，嚟啦！從來耶穌唔會拒絕我哋，但係我哋有冇願意進入去咧？係咪啊，弟兄姊妹？我哋點樣同神建立呢個朋友嘅關係？約翰福音16章7到15節咁樣講，耶穌話：然而我將真情告訴你們，我去是與你們有益的。我若不去，保惠師就不到你們這裡去；我若去，就差他來。他既來了，就要叫世人為罪、為義、為審判，自己責備自己。為罪是因他們不信我，為義是因我往父那裡去了，你們就不再見我。為審判是因這個世界的王受了審判。我還有好些事情要告訴你們，但你們現在擔當不了。只等真理的聖靈來了，他要引導你們明白一切的真理，因為他不是憑自己說的，乃是把他所聽見的都說出來，並要把將來的事告訴你們。他要榮耀我，因為他要將受於我的告訴你們。凡父所有的都是我的，所以我說他要將受於我的告訴你們。耶穌話乜啊？耶穌升天之前，佢話：我將要返到父嗰度去啦。從此之後，你們再唔能夠同我喺埋一齊啦。當耶穌同門徒喺一齊嘅時候，門徒完全明白耶穌嘅心意。耶穌可以隨時隨地嘅將佢個心意話俾門徒聽。但係當耶穌回到天家之後，耶穌唔再喺度啦，冇人再將神嘅話語話俾你哋聽啦。但係耶穌話：你哋唔需要擔心，因為我會將保惠師，即係呢個聖靈，差派到你們當中。當聖靈嚟到嘅時候，佢要將一切繼續嘅將父神裏邊嘅奧秘，聽到父神嘅東西話俾我哋所有每一個人聽。以前當耶穌喺世界上面嘅時候，耶穌去到邊，你想聽到耶穌嘅話語，你必須要跟住佢，因為佢道成肉身，受限於呢個肉身嘅限制。所以如果耶穌喺加利利嘅時候，你喺撒瑪利亞你就聽唔到啦。耶穌嘅話語，耶穌去到加利利，你要加利利。去到約旦河邊，你要跟到去約旦河邊。但係耶穌話：我依家翻到去啦，我派聖靈嚟啦。聖靈係個靈，佢會與我哋所有人同在啊！所以無論你今日喺美國、喺亞洲、喺中國、喺非洲任何地方，只要你嚟到神嘅面前，神嘅靈就會對你講説話。神嘅靈係無處不在㗎。聖靈嚟到係要做什麼啊？將一切神個東西都話俾我哋聽，為罪、為義、為審判。叫我哋自己責備自己，所以我哋點解能夠會繼續行喺一個聖潔嘅生命當中？因為當我哋犯罪嘅時候，聖靈喺我哋嘅心裏邊責備我哋啊，話俾我哋聽，你唔蒙神喜悅，你傷咗神嘅心啊！所以我哋會馬上話：哎呀，求神憐憫。當我哋好想去犯一個罪嘅時候，聖靈馬上喺我哋嘅心裏邊警告我哋唔好去做啊！以至於我哋喺跌倒之前，我哋會離開啊！因為聖靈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啊，佢會將一切嘅事情話俾我哋聽啊！
所以弟兄姊妹，今日如果你想要明白神嘅心意，你想要與神同行，你必須要靠着聖靈，你必須要歡迎聖靈進入到我哋生命當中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哋禱告嘅時候，我哋成日話聖靈、聖靈、聖靈，因為聖靈今日係耶穌派到喺呢個世界上面與我們同在嘅。耶穌喺父神嘅寶座嘅右邊，為我哋所有嘅事情代求。但係今日三位一體嘅第三位聖靈喺呢個世界上面與我們同在，去與我們同行，係一個好親密，佢個親密程度就好似當日耶穌喺個地上邊與佢個門徒一齊一樣，係一樣嘅。佢個親密程度係咁一樣。所以當我哋遇到問題嘅時候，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，聖靈係會幫助我哋，係會對我哋講説話嘅。問題好多人話點解我聽唔到？因為你從來都冇同聖靈建立一個關係。你有冇同聖靈建立一個關係？明唔明白弟兄姊妹？聖靈係會喺你嘅關鍵嘅時候對你講説話㗎。喺我生命當中有好幾次喺人生最關鍵嘅時候，聖靈馬上喺度對我講説話。阻止咗好多個災難嘅發生啊！弟兄姊妹，呢個係真真實實㗎。我有見證可以同你哋講嘅，係真真實實就喺嗰一剎那裏邊，聖靈馬上喺我心裏邊將所有嘅畫面出晒俾我睇，叫我停止。因為神就係咁真實，因為佢係與我們同在嘅。弟兄姊妹，如果你想同耶穌建立一個真實嘅朋友嘅關係嘅時候，你想感受到聖靈喺你生命當中個關係嘅時候，鼓勵你今日開始親近神，呼求聖靈到你嘅生命當中去。耶穌升天嘅時候佢講乜啊？我要差派聖靈到你們當中啊！呢個係耶穌親口講㗎。我回到天上之後，我要差派聖靈到你們當中，你們要等候聖靈啊！佢同門徒講。所以今日我哋必須要求聖靈，歡迎聖靈進入到我哋嘅生命當中，讓神繼續與我們同在，建立呢個關係，同神建立呢個關係，弟兄姊妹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要與神同行，要建立同聖靈建立一個關係，讓我哋知道神嘅心意。弟兄姊妹，你諗下，如果聖靈喺我哋嘅生活中時常引導我哋嘅時候，我哋會面對幾多個麻煩，係咪啊？如果聖靈日日喺我哋生命當中帶領我哋個行個方向，我哋唔係隨住自己旨意，我哋凡事經過禱告親近神，讓神帶領我哋行嘅時候，我哋時時刻刻對聖靈對我哋講説話有敏鋭嘅心嘅時候，我哋會面咗人生幾多個麻煩啊！弟兄姊妹。我哋會面咗人生幾多個麻煩啊！弟兄姊妹，弟兄姊妹，《使徒行傳》16章，保羅要去亞細亞傳道，結果聖靈阻止佢，因為點解？夜間聖靈話俾你聽，要去馬其頓嗰度傳福音。結果當保羅跟隨聖靈嘅帶領，停止去亞細亞，去到馬其頓嘅時候，神嘅工作就喺馬其頓大個彰顯出嚟。大衛，聖經裏面我哋好熟悉大衛。大衛喺每一次做抉擇之前，佢經常都尋求神：我該唔該去打呢個仗啊？我應該去點做啊？因此，大衛佢嘅人生，佢係喺神嘅帶領之下，佢無論經歷幾多個風暴，佢都能夠乘風破浪嘅經過。馬太福音第2章，希律要殺晒所有2歲之下嘅孩子。當時耶穌啱啱出世，希律因為妒忌害怕耶穌搶咗佢個皇位，所以命令所有喺2歲以下嘅孩子要將佢所有殺晒。但係當佢個父親約瑟，聖靈同佢講話：馬上逃跑吧，逃到埃及去。當佢帶住耶穌嚟到埃及之後，佢就避過咗希律王將佢耶穌殺害過呢個惡運。而當希律王死咗之後，聖靈同約瑟講：你依家可以翻去啦。弟兄姊妹，你諗下，如果約瑟當時冇聽從聖靈個吩咐嘅時候，佢話：我唔覺得有咩問題啦，我覺得喺呢度伯特利都幾好啊，我唔想走。如果約瑟唔聽聖靈嘅帶領，佢留低嘅話，耶穌就會被殺害，世界上就冇咗耶穌存在，因為約瑟唔願意聽耶穌，唔願意聽聖靈嘅吩咐。但係當約瑟
神知道希律王將要殺害耶穌，所以佢提前同約瑟講，帶佢離開吧。因此就避過咗呢個災難啦，弟兄姊妹。我哋嘅人生當中有幾多個時候係因為我哋唔跟喺聖靈嘅當中嘅帶領，或者我哋從來都冇尋求神嘅心意，就自己按照自己嘅心意去做，結果我哋面對好多個困難，撞板咗之後，我哋先至翻到嚟咗神嘅面前，神啊幫我，神啊拯救我。你有冇諗過，可能好多機會，有好多時候，你係可以避開咗呢啲困難嘅咧？你有冇諗過咧？係咪啊？所以弟兄姊妹，今日我哋信咗耶穌啦，係嘛？聖經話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嘅嚟到神嘅施恩寶座前邊噶啦。點解我哋仲要將神擺喺另外一邊咧？係咪啊？點解我哋要等到遇到問題嘅時候，我哋先至嚟揾耶穌咧？而唔係喺問題之前，我哋已經跟隨耶穌，讓耶穌帶領我哋避過所有人生個陷阱咧？點解我哋要將耶穌擺埋一邊，跌入陷阱之後先至呼叫耶穌，而唔跟隨神嘅帶領，讓佢帶領我哋避開人生所有個陷阱？弟兄姊妹，係咪啊？弟兄姊妹，我哋信咗耶穌啦，今日耶穌主動同我哋講話，佢要稱我哋為朋友啦。本來我哋人生可以有好多好多個祝福，好多好多個平安喺我哋生命當中。本來我哋嘅生命可以走少好多好多個彎路㗎，點解咧？係咪啊？我哋每個星期嚟一次教會係唔能夠同耶穌做朋友㗎。你每一個星期嚟一次教會，就好似嗰啲朋友就係乜見到面嘅時候點一點啊，打個招呼就坐埋一邊，係冇用噶。如果你每次見到朋友，即係點一點頭，打個招呼，坐埋一邊，你哋係唔會有建立關係噶。好多時候，你每個星期嚟到教會就係咁樣，嚟到教會對耶穌打個招呼，之後就翻屋企啦，係唔能夠建立關係嘅，弟兄姊妹，係咪啊？朋友係需要時間嚟建立噶，係需要大家都要付出嘅，係因為我珍惜你係我個朋友。係咪啊？如果我見到你，我唔珍惜你，我覺得我喺你身上都冇咩，你又同我又冇咩啱 key， 又喺你身上又冇咩好處嘅，冇咩，我哋就唔會珍惜嘅時候，我哋就唔會同你花時間喺身上，啱唔啱啊？我哋只有珍惜嗰啲朋友嘅時候，我哋先至會花時間喺埋一齊嘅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唔好話我愛耶穌，我愛耶穌。如果你話你愛耶穌，但係你平時冇花時間同神一齊嘅時候，你唔係愛耶穌，因為你根本冇珍惜啊！唯有珍惜嘅關係，你先至會花時間嘅。所以如果你珍惜同耶穌呢個關係，你就會花時間同佢喺埋一齊。當你花時間同佢喺埋一齊嘅時候，神就會成為你個朋友，成為你個幫助，你就會隨時得憐憫蒙恩惠，佢會隨時作你個幫助，因為你隨時隨刻都能夠打起個手機，即刻喺個 speed dial 嗰一撳就會打通耶穌個號碼。因為你同耶穌好有關係嘅時候，所以當你同耶穌行緊嘅時候，耶穌會同你講：前面唔好行啊，轉個彎去啦。因為你時時刻刻同耶穌一齊行啊。弟兄姊妹，今日你真唔珍惜你同神嘅關係咧？耶穌話：我的羊聽我的聲音，我的羊聽我的聲音。你要熟悉一個聲音嘅時候，你係要花時間去熟悉嘅，係咪？你要花時間去熟悉㗎。今日你同你個配偶，佢只要發出一個微小嘅聲音嘅時候，你馬上知道，係佢嘅聲音啦，係咪啊？師母如果喺裏邊下邊嘅時候，發出一個大聲少少嘅聲音嘅時候，我知道，係師母嘅聲音啦。而且我知道佢係驚奇啦，係害怕啦，係遇到問題啦，係開心啦。點解？因為我哋喺花時間喺埋一齊嘅時候，我已經了解咗，我哋了解咗彼此個習慣，彼此嘅聲音。我了解佢嘅聲音，佢了解我個聲音。但係其他人唔了解，係咪啊？其他人唔了解，就好似正話喺入邊嘅時候，有個小孩子喊嘅時候，我以為係另外一個小孩子喊，原來唔係啊，原來係阿一嘅。點解？因為我冇花時間同佢個孩子喺度一齊嘅時候，我唔知邊個喊啊，係咪啊？我唔熟悉佢哋個聲音啊！
所以我聽到聲音我就理所當然以為係嗰個聲音啦。原來唔係啊！明唔明白弟兄姊妹？你要熟悉個聲音啊！今日我哋有幾多人有冇真正熟悉神嘅聲音咧？因為你唔花時間，你點會熟悉咧？所以好多時候唔係神冇同我哋講説話，耶穌好想帶領我哋。好多時候神同我講冇做，嗰度危險。你行呢條路，呢條有好多祝福啊！神不斷喺我哋生命當中會對我哋講好多説話，但係因為我哋冇花時間啊，所以我哋聽唔到。有咩？唔知啊！有神嘅同在咩？冇啊！今日敬拜嘅時候，我哋話神嘅同在喺我哋當中啊！有咩？我唔知啊，係咪啊？點解啊？因為我哋唔熟悉啊嘛，就係咁簡單，弟兄姊妹。我的羊聽我的聲音，我哋點樣會熟悉聽神嘅聲音？係花時間，可能當開始我哋學習聽神嘅聲音嘅時候，第一次聽得啱，第二次、第三次以為係神嘅聲音，聽錯咗，原來唔係自己嘅聲音嚟嘅，咁你咪學習到咗咯。下次嘅時候，你知道原來呢啲咁嘅聲音唔係神嘅聲音嚟嘅。繼續再親近神嘅時候，慢慢原來神係咁樣對我講説話嘅。原來神透過環境咁樣嘅環境之下，係神對我講説話嘅，係要花時間慢慢一步一步過去認識㗎。當你認識咗之後，你嘅生命就會開始豐盛啦，開始有豐盛嘅生命啦，弟兄姊妹，係咪啊？所以弟兄姊妹啊，唔好再一個星期只係嚟教會一次，咁樣你係唔會認識嘅。而且好多時候，當我哋聽到嘅時候，我哋話牧師，係咪啊？上個禮拜我去嗰間教會嗰度講道嘅時候，希望我朋友唔會聽到，佢都了解嘅，佢都明白。開頭我問佢嘅時候，我話：你哋教會講道幾耐㗎？35分鐘到40分鐘啦。我話我啱啱先開始啫喎，開唔開長啲啊？跟住我喺度講道嘅時候，我已經同你哋講㗎啦。對唔住啊，如果我講道太長嘅時候咧，請你原諒 ，OK？ 嚟一次啫，下次最多唔叫我啦 ，OK？ 當我講道嘅時候，其實我都唔係講好耐啦。結果我翻去睇下，原來係1個鐘頭都唔算耐啦。但係當我講到一半嘅時候，我已經見到後邊個人喺度講，即係咩意思啊 ？wrap up， 即係話咧收檔啊，時間到咗啦。因為佢哋啲人嚟到話，我覺得神嘅話語只係我俾你半個鐘頭啫 ，OK？ 聽神嘅話語半個鐘頭啫，半個鐘頭太多我就要收啊。所以你嚟到教會，你唔係聽神嘅話語啊，你一個宗教嘅形式啊。我想聽一啲知識啊，我嘅知識就係今日因為好多教會就係聽咗好多，有好多個調查，好多研究覺得人個attention span 就係咧佢嘅注意力係好短嘅，所以如果你講得太耐嘅咧，人個心情咧就唔能夠專注㗎，就分心啦。所以講道唔好超過半個鐘頭啊。根據社會嘅話，人覺得半個鐘頭，你就俾佢半個鐘頭。因為人同神講，神我個 attention span， 我個注意力只係俾你半個鐘頭，半個鐘頭之後咧，我注意唔到你㗎，對唔住，你講咩我都唔聽㗎啦。因為我哋嘅心冇喺神嗰度啊。但係弟兄姊妹，如果你炒股票嘅，你 day trading 嘅，即係你每日炒上炒落嗰啲，6點半一起身，呢度6點半一起身，你會點啊？望住到食晏嘅時候，望到收盤為止，係咪啊？你唔會覺得耐㗎？4-5個鐘頭過咗，你唔會覺得耐㗎，係咪？當你一睇追韓劇嘅時候，追帶嘅時候，一上 YouTube 嘅時候，睇完咗佢咁一個，哇，好睇！幾個鐘頭冇咗啦，係咪啊？你唔會覺得㗎，係咪啊？點解？因為你個心係放喺嗰啲嘢上邊啊！你嘅心唔係放喺神今日有冇話語對我講啊！你個心冇話今日神有冇話語對我講啊，所以冇興趣嘅時候你就唔會 pay attention， 你就唔會留意㗎啦，係咪？明白嗎，弟兄姊妹？明白嗎？我哋要留意神嘅話語啊！1小時唔長啊，弟兄姊妹，你諗下，1日24小時，一個禮拜7日，即係總共一個禮拜有168個小時。如果你一個禮拜有168個小時，你每個禮拜你只係嚟到教會坐一個鐘頭，你都嫌少嘅時候，弟兄姊妹，一個禮拜比一個小時能夠建立什麼關係呢？嗰啲有結咗婚嘅，如果你以前你係一個禮拜只係俾你個配偶1個鐘頭啫，
你諗下今日你會唔會同佢組成一個家庭啊？你一個禮拜只係俾佢1個鐘頭嘅時候，今日佢已經成為人妻、成為人夫啦，係咪啊？因為你一個禮拜只係俾佢1個鐘頭，建立到什麼關係咧？明白嗎？所以縱使可能初嗰個配偶對你，佢對你有心意㗎，大家睇上你嘅時候，大家可能離電啊、short 到咗㗎啦，大家好想建立關係㗎啦。但係當如果你每個禮拜只係俾佢1個鐘頭嘅時候，佢話等啊，我好想同你建立關係，因為我中意你啊。可能個女仔話你好靚仔，你係高咩啊？高富帥係咪啊？高富帥啊！我好想同你建立關係啊！我等緊你啊！我俾機會你㗎啦。但係呢個人話：哎呀，我唔得閒，我1個禮拜俾你1個鐘頭。慢慢佢等下，你覺得算啦，我跟第2個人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咁㗎？關係係咪咁㗎？明明嗰個人好想同你建立關係嘅，但係你成日都只係咁都唔陪佢嘅時候，佢話心淡啦。第2個追我啊，佢花好多時間俾我㗎，日日又接我返工，又接我放工，成日同我煲電話粥，又送嘢俾我，我要呢個啦。但係弟兄姊妹，今日有幾多基督徒我哋1個禮拜只係俾神1個鐘頭或者2個鐘頭搞掂啦？但係耶穌話：我要同你做朋友啊！亞伯拉罕、約瑟、大衛、但以理、彼得、約翰、保羅呢所有呢啲咁嘅門徒，佢哋唔係只係得到一個表面嘅神，弟兄姊妹。啲所有睇聖經裏邊神所大使用嘅人，佢哋唔係只係得到一個表面嘅神，佢哋得到咗神嘅全部，佢哋得到咗神嘅全部。佢唔係只係一個表面嘅神，以色列人得到一個表面嘅神，因為佢哋同神仍然係保持一個奴僕同主人嘅關係。佢哋得到一個表面嘅神，表面嘅神係點？我知道佢係大能嘅，我知道佢係唯一嘅真神，我知道佢係能夠行神蹟奇事嘅，我信佢嘅，我信佢嘅，我信佢嘅。但係咧，我未必會跟隨佢。以色列人就係咁樣，知道一個表面嘅神。佢知道呢個係我哋嘅祖宗亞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嘅神，係我哋係神所揀選嘅。佢知道，但係因為佢冇同神有一個深入嘅關係，佢哋只係得到一個表面嘅神。所以當佢哋進入咗迦南地之後，生活舒適咗之後，開始跟隨當地嗰啲其他神啦，開始變心啦，拜其他偶像啦，開始犯罪啦，因為你只係識得一個表面嘅神。當你只係識得一個表面嘅神嘅時候，當誘惑嚟到嘅時候，你就冇能力去抵擋佢。當你只係識得一個表面嘅神嘅時候，當有其他嘢更加吸引你嘅時候，你就會跟隨嗰啲吸引你嘅嘢，因為你只係識得一個表面嘅神。但係當你得到神嘅全部，你知道神同神建立一個關係嘅時候，當你得到神嘅全部嘅時候，你就會有一個豐盛嘅生命。你遇到災難你就唔會害怕，你遇到引誘惑嘅時候，你就能夠站立得穩。你嘅人生就會入到一個豐盛裏邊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讓我哋每一個人今日唔好只係得一個表面嘅神，唔好得一個表面嘅基督教，話俾人聽我信咗耶穌，我洗咗禮啦。讓我哋洗咗禮之後，我哋開始嚟跟隨耶穌，開始同耶穌建立一個關係，開始花時間珍惜耶穌。耶穌話：我珍惜你哋到一個地步，我為你哋死喺十字架上面，來跟從我吧，來同我做朋友吧。耶穌話：從今日開始，我要稱你們做朋友。珍惜呢個機會吧，珍惜呢個機會吧，弟兄姊妹，得到神嘅全部。Amen。讓我一齊嚟起身回應神吧。